嚟到呢個開箱嘅時間啦，咁咧你可以講嘢㗎。你雖然見到我有個朋友嘅，不過佢係唔入鏡啦。咁但係我哋咧想開個箱嘅，咁咧咁頭先我哋係夾公仔啦，咁啊啲公仔就唔係話好吸引，但係咧跟我哋就見到有一個機咧就係全部夾佢哋嘅，我哋一把心一橫全部夾晒佢哋，咁啊 total 夾咗8包，咁我哋開咗2包嘅，就係有比卡超同埋緊鬼嘅，都幾得意嘅其實。咁好啦，跟住咧，其餘我哋仲有6包未開嘅，咁我哋可以一齊開箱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係啦，有個特別啲嘅，好似和式咁嘅背景去影我哋開箱。好，交俾你，定係你自己揀一包？我開一包。好，你開一包好啊。我已經重複咗。好，呢度夢夢，拜 QQ 都 OK 喎。哇！我中嗰條尾係畫上去，哦係喎，佢依個都係畫上去嗰條尾，搞笑。好，有一隻重複咗啦已經，死啦！我隻手個運氣唔係咁好，我需要車厘龜嘅其實。咪1、2、3，多死啊！笑咗，好啦，呢樣比較超。咁睇下我係咩咧？小火龍，噔噔，哇！咁搞笑，其實佢同車厘龜個樣一樣喎，只不過佢係小火龍，但係跟住有條火尾。好，剩翻2隻啦。哎呀，睇先。哎呀，爭車厘龜同奇異種子，希望有啦。2、3，唉，奇異種子就係冇車厘龜。好，唔緊要，緊鬼奇異種子，好啦，最後係得車厘龜係冇嘅。好耶，嗱都可以睇翻我哋3隻比卡超，耶，3隻比卡超，2隻緊鬼。1隻奇異種子，1隻小火龍，同埋1隻夢夢嘅，後淨係爭車厘龜啫。不過都 OK 嘅，我呢個成績嚟講都差唔多齊啦，因為好啦，多謝朋友，其實都係個朋友幫我係咁夾，好啦，多謝你幫我夾咗咁多包翻嚟，一齊開箱 ，thank you。